我覺得玩到尾，其實你身體越好，其實你嘅 performance 亦都越好。你心態越好，你 performance 亦都會更加好。係嘅一個肯定，一個鼓勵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動力去繼續去做健美。講真，其實多少少都有少少失落嘅，因為始終你問我個比賽都會 expect 多少少名次上嘅一啲嘅上落啦。咁你點睇咧？啲人話健美係一種藝術啦。每一個人有唔同嘅基因啦，咁唔同基因亦都會 create 到唔同嘅body type 同 body shape 嘅。咁就算可能兩個唔同嘅人去同一個 gym 訓練一樣，食一樣，休息一樣，但可能去到最終佢哋嘅身形結果亦都可能係好唔一樣。咁而呢一個咁唔一樣，就係佢嘅獨特嘅地方。我嘅意思就係話，健美係一種獨特性好高嘅藝術，亦都係佢最吸引人嘅地方。你自己會話點樣睇啊？肌肉感受到 mind muscle connection。Mind muscle connection。最重要的就是什麼？感受度。mind muscle connection 其實我會覺得係幾重要嘅，對 bodybuilding 嚟講。咁因為相對其實簡單啲嚟講，你係你個大腦啦，傳遞一啲信息，透過你嘅神經系統再去刺激你啲肌肉，再去從而做到一啲嘅即係 contraction 啊，或者嘅動體動作啦。咁所以變相你問我，如果你唔識得控制嘅，其實我覺得你做 body sculpting 嘅時候，你好難去練到某啲形狀出嚟，即係相對上，例如你個肌肉嘅角度啊，唔同角度會練到唔同嘅力啊，唔同嘅形狀出咗嚟。咁所以變相 mind muscle connection 呢樣嘢，其實波標嚟講，其實真係都係一個常講嘅一個 topic 咯，係啊，同埋常做嘅嘢咯，都係啊。有冇話可以 show 啲咩動作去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咩 mind muscle connection 嘅呢個例子嚟？再簡單啲啦，其實例如一個動作，好似一個三頭肌咁啦，咁所以我哋隻手蹬直嘅時候，其實 suppose 個 tricep 係會 contract 噶嘛。咁有啲人其實蹬直隻手嘅時候，亦都唔等同於三頭會 contract 嘅。咩意思咧？例如手我而家蹬直嘅時候啦，咁其實如果我放鬆嘅時候，其實我隻手其實可以揈佢嘅。咁其實依家我個 movement 雖然係直咗，但係基本上我冇用我mind muscle connection 去 contract 啲肌肉嘅時候，其實 basically 我嘅肉係放鬆緊嘅。但係調翻轉，如果當我 contract 嘅時候，我揈佢咧，其實基本上唔喐嘅。咁變相當我做一啲 friction 嘅時候，就會再加更加有力啊，同埋個感覺亦都會更加唔同咗。就唔似淨係可能淨係做咗一個 movement A 點去 B 點嘅動作，而 actually fully A 點去 B 點都係一個 contract 嘅狀態。咁呢個就係我對 mind muscle connection 嘅理解，係啊。咁健身嚟講啦，咁你之前話邊個對你影響係最大咧？咁耐以嚟，以前真係冇乜話特別去諗呢樣嘢嘅，即係有冇人同我講過啲乜嘢咧？咁但係去到近期2016年嘅比賽面啦，咁嗰陣時我參加咗Arnold Classic 比賽啦。咁其實我當年參加比賽嘅原因就係其實我係好想再一次上台去享受下 posing 呢樣嘢，因為我真係幾中意做 free posing 呢一 part。咁所以當時其實我純粹抱住希望可以再次上台去做 posing。咁結果嗰場比賽入面其實我係得到第5啦，亦都決賽得到第5啦。咁講真，其實多少少都有少少失落嘅，因為始終你問我個比賽都會 expect 多少少名次上嘅一啲嘅上落啦。有嗰刻有啲失落，跟住之後咧有個人好主動走埋嚟就同我講，佢話覺得我其實我 posing 擺得好好啊，覺得我擺嘅感覺好 classic， 好適合玩古典健美。咁其實當時真係好開心，有個人咁走埋嚟同我講，其實佢欣賞我呢樣，因為變相其實比賽嗰刻對於我嚟講就已經唔係太重要，名次真係嗰刻對於我嚟講唔係十分之重要。反而有人欣賞我 posing 嗰刻，我個心係真係開心嘅。咁所以因為我真係嘥咗好多時間擺落去個 posing 入面，咁所以
佢嗰個嘅一個肯定一個鼓勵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動力去繼續去做健美呢樣嘢。咁所以多謝你 Hugo， 係啦。咁你冇話之前臨比賽前啦，會放幾多時間落去練 posing 嗰啲啊？其實真係玩健美初期真係好少時間，可能分分鐘講緊係1個月前比賽1個月前先開始準備。咁但係而家真係唔同咗，而家的而且確可能分分鐘會可能 spend 3個月到4個月，去慢慢開始由好初頭去諗下，例如中意邊一類型嘅歌啊，至到可能邊一類嘅動作啱我自己啊，跟住再慢慢將啲嘢combine埋一齊，變成自己一個路跳或者一啲適齡場嘅一啲嘅 posing， 咁變相係咯，都有起碼3至4個月嘅時間。Listen to your heart. Come on, Maxie, cook it up! Cook it up, Max! 阿 Max，咁你對 posing 咧咩感觸啊？咩建議去俾大家？自己對 posing 嘅感覺就係你要對自己嘅身體有一定嘅認知嘅一種嘅表達。意思即係話，其實你要將呢個體態嗰個言語可以同樓下啲觀眾啊，甚至係評判可以去交流到，可以分享到嘅時候，咁呢個 posing 就 OK 啦，我已經覺得。所以可能播翻有啲朋友想嚟緊比賽啦。咁其實我可能會建議佢哋其實可能了解下佢哋自己身體上面嘅一啲強點同弱點啦。咁變相喺 posing 上加以修飾啦。咁 basically 佢哋就可以建立到一套自己嘅 style， 同埋都可以將自己嘅優點突出到啦喺佢哋比賽上面。最主要係咁。咁係咯，仲有咩？聽講咧，你係一位天然嘅選手啦。咁點解你會揀行呢條路咧？其實完全都係先入為主嘅啫。因為喺我07年玩第一次健美比賽嘅時候，其實我唔清楚有咩類型比賽啊，純粹係朋友參加，咁我又參加。咁變相我亦都唔知有咩 IFBB 有分 natural 唔 natural， 純粹係參加比賽，操完嘢單日跟住就比賽。咁嗰陣時，當年我係操咗，我係嗰時19歲啦，第一次比賽嘅時候。咁所以對於我嚟講，第一次比賽第一場比賽入面，我攞到青少年組別嘅冠軍啦，然之後亦都慶幸攞到全場第3嘅時候，其實對於嗰一刻我嚟講，我覺得收穫係好多嘅。咁 which is 嗰個 moment 俾咗好多動力，我去仍然係繼續為呢樣嘢做咯。或者我講下點解我唔用呢啲咁嘅drugs 去 enhance 我個 performance 啦。一來呢啲藥要用好多錢，咁你問我純粹健美出，純粹就係想玩得好嘅啫。咁要嘥咁多錢落去，其實我自己又唔係太願意。咁所以變相呢個會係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嚟講，我會覺得如果我要用一樣嘢去 enhance 我個 performance 嘅時候，首先我會覺得我嘅飲食同埋我嘅訓練上，我都要做到十足，或者 even 多過十足，去到我 peak 嘅時候，我先會再考慮去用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如果唔係，我好唔 worth 呢樣嘢。即係我可能我操嘢甚至食嘢，可能係得個50%嘅啫。咁我咁快用呢樣嘢 enhance 就變相可能 enhance 到我7-8成，我就算 even 去到10都好。咁變相唔需要咯，我覺得係啊。但係反而你話，如果我係可能真係去到10足嘅時候，再用呢樣 enhance 去到120、130嘅時候，咁我覺得咁我有機會可能就會考慮下。咁所以到呢一刻我都暫時我覺得自己好多方面都未夠做到最好嘅時候，我又覺得咪係需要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對用藥方面嘅知識其實真係一啲都唔係好識，基本上我聽過有好表面嘅嘢，但係你話好深入去研究呢樣嘢，基本上我亦都冇
擺太多時間，反而我擺更多時間喺反而操嘢上面嘅啲 depth 啦，啲唔同嘅一啲唔同類型嘅訓練方法啦，又或者反而喺飲食上面唔同嘅一啲 diet 上面嘅配合啦。咁反而呢啲我反而會花得更多時間喺嗰啲知識上面多過淨係去睇下藥物嘅知識咯。如果你問我，咁第四當然都係有聽得太多唔同嘅一啲副作用啦。咁真與否都好啦。咁其實真係純粹冇膽去試咯。如果你問我，係啊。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呢啲原因令我點解到依家刻我都仲未嘗試去用呢方面嘅藥物去提升我自己嘅表現。即係唔會話你都唔會話排除呢個唔知幾年後嘅可能性，就係你問我到依家依刻，我自己都覺得唔會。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咁嘅機會，我唯一反而會諗起就係，除非真係有人 sponsor 我，變相呢份係一個職業嚟嘅，即係我唔做呢樣嘢我係冇錢嘅。咁我可能我就可能我真係要做下。咁但係變相我亦都唔係靠呢樣嘢去維生嘅時候，咁我又覺得我得到嘅我付出同我得到嘅好唔成正比嘅時候，我覺得亦都我自己唔會去做呢樣嘢。知啫。太大了吧？應該有好多人質疑過誣蔑啦，或者批評過你話你天然好乜都好啦。咁你通常會點樣回答去回應呢啲咁嘅人咧？以前嘅我的而且確會好想證明俾人睇我係一個點樣 natural 嘅一個嘅 athlete。咁但係實質如果你依家問我嘅話，我的而且確我覺得唔係事實嘅嘢，我都唔會作出太大回應，因為始終講嘅人都未必真係可能認識我。如果一個認識我嘅人會咁講嘅時候，其實我都唔需要再同你有太深入嘅去交流，因為認識我嘅人其實基本上都明白我做緊啲乜嘢，咁所以我都唔會去搏得太多。基本上即係如果我講出嚟，如果佢相信嘅，咁咪 OK 咯；唔相信嘅，咁咪都冇話特別去需要去點樣去回應佢哋咯。佢講一種讚美啊嘛，講你係一個用咗藥，但其實係一個乜都冇用過嘅人，一種讚美去睇佢。當你而家睇翻嘅話，你可以咁樣講咯，係啊。但係當你嗰刻俾人話嘅時候，你好難去用另一種心態就覺得佢係讚緊我，係咪？只會覺得係哇，佢好似覺得我喺度講緊大話喎。即係我覺得變相係個層次唔同咗啦而家。咁所以如果你問我的而且確而家係開始已經習慣咗人哋信又好唔信又好，我多過我自己而家係我自己好清晰知道自己其實我係做緊啲乜嘢。咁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呢樣嘢，係啊，多過去淨係俾人哋其他一啲意見去牽引住我自己嘅情緒上，甚至我思維上嘅一啲嘅變化。咁呢樣係另一個進步嚟，我覺得。咁而家啱你話咧，健美呢個運動係會對身體有啲傷害咁樣，即係點都有啲要做翻其他嘢去 recover 翻你，因為健美而整到嘅後遺症啦。咁你話有咩例子咧？係啦。咁好簡單，其實運動嚟講，其實健美係一個比較都高強度嘅。如果你一個 training 嚟講，其實可以去到好高強度。咁變相你咁長期不停做咁高強度嘅運動嘅時候，其實你身體都負荷好多，會所謂好成日經常聽到嘅勞損啦，無論肌肉啊關節上嘅勞損都會有嘅。咁變相如果你問我可以了解身體結構多一啲嘅時候，其實變相我舒緩翻我嘅勞損，其實對於我再去練健美去玩健美呢樣嘢嘅時候，就可以再 step forward 咯。咁所以我覺得玩到尾，其實你身體越好，其實你嘅 performance 亦都越好。你心態越好，你 performance 亦都會更加好，係啦，就係咁。
即係話拉筋啊，整翻鬆 deep muscle tissue 啊係嗰類嘢啊嘛。一定要啦，因為好簡單一樣嘢，其實我哋主要健美 mostly 都係可能講緊係一啲負重嘅訓練，係咪？咁負重嘅訓練最主要都係講緊肌肉嘅收縮擴張啫嘛，收縮㗎嘛，係咪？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就忽略咗肌肉嘅伸展啦，係啦，肌肉嘅伸展亦都係肌肉嘅一個狀態，肌肉嘅狀態唔會淨係得收縮，亦都有佢嘅伸展、拉長嘅動作。咁所以變相喺健美喺做咁多收縮嘅同時，其實亦都要做翻一啲伸展嘅動作，去舒緩翻肌肉甚至關節上嘅一啲壓力，咁先至可能會再可以玩得更加長久。係啊。咁好，最後你話有咩祝福或者 tips 俾翻啲睇緊嘅觀眾啊？其實下年我的而且確想嘗試下再去參加下IFBB 啲 Pro Qualifier 嘅啲比賽啦。咁如果好慶幸真係可以攞張 Pro 卡嘅話，好想試下參加 Pro Show 嘅 level， 想睇下啲人係去到啲乜嘢水平。因為其實我覺得無論你係咪 lateral 都好啦，其實大家對健美呢樣嘢付出都唔一樣。最緊要大家都係互相尊重、互相去交流。咁其實香港嘅健美先會有更多嘅進步，大家先可以再衝出國際。呢樣嘢我覺得幾重要，係啊。What I like to tell everyone is I like to say that remember, we are all in this together. This is the fitness industry. And you know, we're in this together as a team. And the way I see it is that, you know, we get enough negativity from the general public, you know, looking at bodybuilders, looking at female bodybuilders, you know, and why would anyone want to do that? Why would anyone want to look like that? You know, we get enough negativity from the general public. So in our little clique, in our little world, why should we give each other negativity? It doesn't make any sense. You know what I mean? I think we should be a big team, a big family, and we should be trying to motivate and help each other out, not talking shit, not being negative. 例如你拎隻手出嚟，啲乜嘢？我拎個手出嚟。嗰陣時我大概得19歲嘅啫，而嗰陣時我喺係咁嗰陣時，係咁嗰陣時，都係撈先。好，大家如果想接收更加多關於亞洲健美資訊咧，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記住啦，拜拜。